喺大嶼山嘅二澳遠離塵囂，呢一度有水鄉優勢。近年復耕之後，濕地多咗，連帶喺呢一度棲息嘅生物都會多咗。為咗清楚咁樣了解二澳嘅生物究竟有幾多樣，大嶼山保育基金支持嘅二澳水田農林生態共融項目，亦即係二澳野項目，同時揾嚟生態學家同埋保育專家做多方面嘅生態普查。我哋就會根據一啲有價值嘅生境嚟到去做重點嘅觀察，即係例如可能你會見到呢度係有稻米種咗出嚟嘅，然之後嗰邊呢就係一片濕地嚟嘅，咁兩片嘅生態價值係有唔同嘅，基本上觀察嘅方式咧都係相似，咁但係可能到旁邊呢個路就冇草啦，冇乜遮蔽啦，結果就係個生態價值咧都係會比較低少少嘅，咁所以咧我哋沿途行過嘅速度會快啲。然之後喺稻米田呢咧，我哋就可能會拎望遠鏡去周圍揾下，會有啲咩嘢睇。通常我哋做調查就唔係做一次就算㗎啦，每2個月都會翻嚟，唔同嘅生境都會係做調查啦，行嘅路線都一樣，重複咁樣同埋係唔同季節去做咧，就變咗都會有代表性。我哋呢個項目做3年，咁變咗你有3年嘅數據，明顯嘅變化係睇到嘅嚇，因為好多嘅生物。尤其是譬如雀鳥啊、蜻蜓、蝴蝶嗰啲咧，佢哋個飛行能力強嘅，咁變咗如果你個環境做咗出嚟，咦係吸引喎，咁佢就好易自己會嚟到啦。咁譬如中國浮蛙，我哋引進入嚟噶嘛，咁所以咧就更加容易睇到佢生唔生存到啊，或者會唔會夜晚黑會叫佢繁殖啊，咁呢都會睇到啦。佢哋攀山涉水、上山落河、入樹林、出草叢，拎住用感光探測嘅遙控相機裝置，記錄低喺呢一度出現過嘅唔同生物。一個鏡頭咧就係日頭嘅，一個鏡頭就係夜晚嘅。最頂呢個咧就係熱嘅感應，佢可以感應到動物啊，跟住然之後就喺夜間拍攝好有幫助。會望一望睇下個位啱唔啱。好，跟住然之後睇翻咧，好咁佢睇正我哋呢個窿度啦。咁嗰啲個位啱喺正中間啦，所以嗰啲喺 sensor 裏邊咧就最敏感。咁然之後期望咧，隻動物咧就喺呢個位走出嚟，然之後咧就喺呢度行過去。跟住我哋如果去 set 個 camera trap，呢隻係節斑墨青，黑白色呢隻係男仔，都係唔常見嘅。咁喺我哋呢度，如果喺二澳嘅話咧，就喺呢片水田啦，同埋另外2片濕地咧會多啲。咁都係夏天嘅，依家睇落去就好似遲咗少少，但係佢都仲喺度喎，都幾好。好，咁有啲腳印啦，咁然之後咧有條路咁樣入去啦，咁然之後咧睇落去咧都係野豬嚟嘅。通常開一條咁嘅路咧，結果就可能有其他嘅動物咧會用呢條路嘅，即係除咗野豬之外，跟住然之後其他哺乳動物啦或者雀鳥咧會用呢條路嘅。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究竟呢度有啲咩動物去由呢個位嚟到由樹林出嚟或者入翻樹林。好，嗰邊有隻雌鹿。咁佢依家呢個唔係繁殖期嘅樣嚟嘅，繁殖期就靚啲嘅，唔係繁殖期咧就扮啲枯草啦。咁佢企喺度好唔驚啊，係啦，好自然咁企咗喺度，因為佢覺得佢自己嘅偽裝咧冇被破解到。咁我哋依家離遠咁拎望遠鏡望咧，就對佢冇騷擾嘅。咁所以咧佢仍然喺度繼續做翻佢自己啲嘢。佢喺度做啲咩㗎？佢喺度想捉青蛙仔食。面對灌溉嘅水池，要做普查，甚至要保護原有生物嘅狀態，就要用另一啲方法啦。呢個就係一個灌溉水池啦，咁都係會抽啲水過去做灌溉。咁然之後呢度係下游位，咁所以呢個因為佢夠深夠闊啦，然之後上游流咗啲嘢食咧又夠多啦，所以裏邊啲魚個量品種同埋嗰個 size 會比較大嘅。我哋會喺呢度移除一啲外來魚，嗰條外來魚叫鱔泥，就係一條生魚嚟嘅。咁係啲人叫泰國生魚，咁好鬼大條嘅。咁係咪都見到啊？可能有人帶咗入嚟，跟住結果就喺度繁殖咯。細條嘅魚仔啊、兩棲類啊，就會俾佢食晒。我哋會落 trap 嘅，嗰啲網眼會比較大啲嘅。咁然之後啲細嘅原生魚咧，就可以喺啲咁嘅窿裏邊走咗出嚟。咁另外佢就會浮喺水面嘅，即係佢有部分係離開水面，因為有陣時我哋擔心可能有啲龜啊或者啲蛇咧唔小心捐咗落個窿，就可能就浸死咗。咁所以我哋就會係避免咗唔小心捕殺咗其他嘅動物。
為期3年嘅普查計劃喺今年開始，但係生態學家同埋保育專家已經有初步嘅發現，二澳最少有3種蝙蝠喺度棲息。大蹄蝠咧係最多嘅，佢分佈咧由村頭去到村尾，基本上成條村咧都有。係啦，咁同埋佢活動時間咧都比較長嘅，太陽落山之後去到2個鐘頭咧，我哋都錄到佢。然之後有啲谷頭蝠嗰啲咧就喺樹林入邊。咁我哋期望就係之後咧可以有多啲時間咧去收集翻多啲唔同蝙蝠嘅數據。蝙蝠會食好多飛蛾或者食好多夜行嘅昆蟲，咁對農業咧係益蟲嚟。咁所以我哋都會擺多啲時間去做呢個蝙蝠品種嘅記錄。即係香港有一個地方喺對上嗰10年係冇乜特別改變，而即係個生物嘅數冇特別係差咗。呢個其實已經係一個好特別嘅狀況嚟㗎啦。咁睇翻外邊即係九龍新界有唔同嘅地方嘅環境都一路改緊。呢度咧有唔同咧，就係以前嘅樹依家大棵咗，植物亦都生得好咗。咁溪水仍然係繼續流嘅。然之後我哋關注嘅魚啊，又或者兩棲類，又或者係雀鳥啊，咁呢度都仍然繼續喺呢度出現。咁我會覺得可以繼續去觀察住佢哋喺呢度健康咁成長咧，或者健康咁生活咧。咁我覺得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感恩嘅恩惠啦。咁記得今年年頭嘅時候咧，就喺啲稻米田嗰度咧，就見到一群黑翅長腳鷸，咁啊都幾開心嘅，因為一種比較喺香港都係啲濕地嘅水鳥啦。咁我哋見到一群有10幾隻，咁應該之前喺二澳都冇試過見到咁多。咁但係佢都係留低咗一段時間就飛走咗啦。咁啊最希望將來見到嘅就係佢哋留喺二澳呢度繁殖啦。